大家唔好夜晚用，如果唔係你會好忙。我真係，即係我自己個人經歷咯。我自己個人經歷好煩。綠旗藍咧係貴嘢嚟嘅，唔係普通嘅沉香嚟嘅，係咪超靚？所以咧呢一個咧其實沉香係講緊嘅係一個單位係咩？1 ml 1 ml 啊，係講緊幾百蚊嘅10 ml，係稀釋咗嘅。但係稀釋咗有咩好處咧？就係佢味道係更加容易俾人接受。佢濃度好高，個濃度好高咧，你頂唔到啊！真係頂唔到。但係呢個價錢係貴過普通精油，佢個感覺係對得住佢呢一個價錢咯。試下，同你出嚟，好似。係啊，好正！因為咧呢啲精油你係可以搽喺身㗎，係可以接觸皮膚，安神靜心。係安神係靜心。佢咧係同一般嘅香薰呢啲咧，即係香氣呢啲花香唔同啊，又唔同啊！我覺得你中意沉香嘅朋友咧，你可以買呢支。但係雖然你會覺得喂300幾蚊好似好貴咁樣，但係咧佢真係嘅。佢真係佢個味道咧，佢個功能咧係對得住佢呢一口價399，但係你買兩支咧，佢每支減50，咁即係340。我覺得真係啊，同埋佢好襟用，我覺得呢個。同埋你哋如果係嘅唔想搽嘅，你用翻個機都係可以用嗰個香薰機咁樣去用嘅。即係呢個係個頭痛嘅，舒解頭痛嘅，就 O 3滴落張紙巾度，跟住吸咯，即係吸足15分鐘啊！個頭痛係可以舒緩好多嘅，就係呢一隻咯。呢個咁啊，呢個係譬如其實唔單止係流感嘅。譬如係鼻敏感都得，朝頭早成日打黐嘅都得，或者有成日上呼吸道感染咧都可以嘅。呢一隻就係 O1啦，呢一隻咧係瞓覺㗎，係 peaceful sleep 係。再俾薰衣草係個功效再提升啲，係啦。咁精靈性嘅精油啦，係啦。當然亦都可以配合嗰部香薰機咧去做。O3就係頭痛，記得係頭痛嘅。跟住之後 O2係助眠嘅。跟住另外 O1係個流感嘅，3支係啦，買1送1，依家好抵。我仔而家晚晚都用啊，就係呢一個啦，鼻敏感係啦，佢咧用咗一段時間咧，真係朝頭早打一次係閃，就係抗流感啦。係啦，呢一個咧就呢個頭痛係啦，所以咧同頭先嗰一些咧其實孖住咁樣買，冇限尺度嘅呢個。總之咧戴喺手袋度啦，一定係戴喺手袋度瞓覺嘅，助眠嘅。頭痛就咁樣咯，一 set 咁樣買，我建議大家一 set 咁樣買，咁就會好啲，係啦。咁你既可以用機，又可以攞咁樣樣。我哋今次咧多咗2隻香水，係啦，就係紫藤花同埋茉莉風信子。但係呢一隻咧係可以香好耐，例如耳背啦，例如呢一個手呢一個位置啦，或者呢一個位置踩一個脈搏嘅位置啦。呢個紫藤花係紫色嘅呢一隻，係啦。哇，好正啊呢個！呢個少少我覺得似爽身粉味嘅，好清咯，呢個好清嘅香水嚟嘅。你就咁喺度碌一碌咁樣啦。呢個就係叫做紫藤花，得唔得？好特別啦，好清新嘅呢個，係啊，好少有紫藤花香水嘅。係啊，紫藤花香水咯，茉莉風信子係啊，呢個我試下先，又試下。中意邊個多啲？中意我哋多啲。哇，好正啊呢個！呢個未試過係嘛？我試下呢個。你嗰個香味咧，真係咧係可以 keep 到好耐，同埋你行過咧，啲人都覺得你香咯。呢兩隻，我建議大家唔好夜晚用。如果我唔點啊，我真係建議大家唔好夜晚用，真係唔好夜晚用。我覺得真係嗱，大家明就明，唔明就唔明，唔明就黎明啦。呢一個費洛蒙係真係撩起嗰啲叫做咩啊？你嘅係咪叫做咩荷爾蒙定係性慾嗰啲啦？即係我覺得女士真係唔好夜晚用嚇。你講嘢咧，我講笑嘅啫，係咪？但係咧，你哋用咧係真係可以吸引到你嘅異性，都覺得好困擾啊！真係好困擾嘅事啊！真係好困擾啊！用好唔用好咧咁樣樣。但係呢個就係蘭花味啦。都係頭先嗰隻媽媽的味道。你哋去行過嗰啲婆仔咧，嗰啲咁嘅香氣咧，就係呢一隻啦。用完之後咧，啲男同事咧會和顏悅色啲嘅。同埋費洛蒙嘅香水係都係好貴嘅，好貴㗎出邊400幾蚊㗎。係啊，你好似可能細支咁樣，可能400-500蚊啊。係啊，因為有費洛蒙呢一樣嘢咯。係啊，咁所以呢個咧真係啦，係都係嗰句啦，建議大家唔好夜晚使用。